條片就想介紹翻究竟我哋嘅content widget 裏邊，如果我哋 embed 咗落去個網站裏邊，究竟個樣係點樣嘅咧？咁樣好啦，先睇下如用咗content widget 個 detail 個介紹嗰個頁面一頁啦，咁樣嘅如果 embed 咗個 widget 就會唔係個 J suggest 我大家知我平時用開嗰隻 AI 啦，咁呢個 content widget 嗰個嘅 icon，OK，click 落去，好啦，你會見到 live chat 咯，咁就我擺咗Facebook fan page 嗰條 link 落去啦 ，Instagram 嗰條 link 啦，可以 send email 啦，好啦，係咁依 click 下 live chat 落去嘅時候，你就會見到係平時出 live chat 嗰個widget 嗰個 bot 啦，咁填完啲資料就可以 live chat 傾到偈噶啦，已經 OK。好啦，另外嘅咁就 Facebook fan page 啦，就會彈咗去我哋個fan page 啦。咁樣當然就如是者 Instagram 嘅就會去咗Instagram 嗰條嗰個 page 嗰度啦。email 嘅就會好似會彈咗 Outlook 係啦。我部機 call 唔到 Outlook 嗰度 Outlook 出嚟，因為佢嗰條 link 係 mail to dot.omorsu 嗰度啦。示範嘅時候，好啦。咁呢一嚿嘢係點樣砌出嚟咧？可以喺度睇翻啦。end 嘅時候，咁其實我就喺個widget 喺個 channel 嗰度就 set 咗有4樣嘢啦。live chat 啦，第一個 basic 嘅，咁第二個就係個fan page、Instagram、email， 咁就頭先你見到嗰啲嘢啦。好啦，咁就喺個widget 裏邊加翻個 channel 啦。咁之前介紹佢可以integrate 一啲咩嘢嘅時候都講過啦。咁就係呢啲咁嘅 channel 啦。可以 integrate 一堆嘅資料落去，或者可以係 integrate 個 portfolio 嗰個 link 啦，咁就直情嗰個本身個 app 裏邊本身嗰個 widget 或者一啲 form 啦，或者可能係其他嘅 email 一啲 call 打電話嘅 link 啦 SMS 啦，咁pop up 全部都有嘅，或者係你自己嘅JavaScript 嘅 code 都可以，咁就係擺晒落去之後就會出到頭先嗰嚿嘢啦。好啦，咁呢條片除咗係想話俾你可以 up 到呢一啲咁嘅資料上去，有啲咩係再想 show 出嚟俾大家睇咧？就呢度啦。let's see 呢個 setting 係咪 setting？ 唔記得咗先。係啦，好啦，咁呢一個係想喺度睇一睇嘅。嗱，呢個頭先我哋用緊嗰個係個 default 嗰個啦，咁出嚟嘅時候就會見到 demo 嗰個一樣嘅啦，已經係，咁就係 live chat Facebook 咁樣一個button 喺個右下角啦，呢個 default 嘅。咁其實有 total 4款啦，一種就係個 personal 啦，咁就會係喺變成咁嘅樣啦，個 chat 喺上邊，咁然後唔同嘅 link 就會連住咗啦。好啦，或者係冇 background 嘅，將佢變成一個 button 咁樣。坊間都其他 widget 係有啲類似咁嘅 style 嘅。好啦，最特別係巴沙巴，我想示範一次啦，咁樣。如果我轉咗係 sidebar 嘅時候 ，save 咗，好啦，咁我應該呢度咧先唔係 work 嘅咧，係啦，一轉就變咗整條 sidebar 咁出咗嚟。咁如果你係你想擺嘅 contact link 係比較多嘅時候，咁其實我覺得 sidebar 係會比較好啲啦。好啦，記唔記得點樣將佢哋去擺落去？就係擺喺一個叫做 HFCM。一啲控制header footer 嘅 software 啦，咁我自己中意用呢隻啦，咁就係擺翻段曲落去 content widget 嗰個曲入邊，呢個應該上一條片都有介紹過，擺翻落去，咁就可以你喺後台 set 咩都得噶啦。好啦，除此之外，呢個4款基本形態嘅 widget 係一個啦，咁啊，除此之外，佢有一個係我覺得係比較多人會另外多人中意用嘅就係一個叫做呢個 Unify widget， 一個係新款啲嘅 widget 嘅版本，咁就可以係砌到咁樣，就更加似出邊其他嗰個大型啲嘅 chat widget 嗰啲相似嘅，咁有唔同嘅 theme 啦 ，OK， 唔同嘅 color 可以 setting 嘅啦。好啦，但係如果呢一隻嘅時候咧，咁就要我哋 default 呢個 widget 啦 ，coding 嗰度，咁之前我哋 embed 個 code 就係呢一個嘅。最 basic 嗰個 menu， 如果係想要一隻新款啲嘅咧，就要呢一隻 save 完就可以 refresh 下，好啦，已經變咗樣啦。呢一隻就新款啲嘅，咁可以連埋個 health 喺度啦。咁我冇整到個knowledge base 嘅數，咁所以就除此之外就係
我哋 send a message。OK， 呢個就靚仔啲嘅。好啦，呢一個就係成個 content widget 裏邊4個 basic 形態，一個玩新嘅 model 形態，咁就睇下啱唔啱你用啦。